原來咧，我哋個錶面嘅設計係可以揀翻我哋自己張相落去嘅。Detection setting， 咁今次 detection setting 咧就有 heart rate 心跳啦、blood oxygen 即係血氧啦，同埋第三個咧就係我哋嘅體溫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拍一個開箱片，就係拍翻呢個 3COINS 嘅手錶。咁 3COINS 嘅手錶咧就出咗一個新版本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即刻去睇下，究竟新版同舊版有啲咩分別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咧，呢一個版本就係我之前拍片嗰個版本嚟嘅，咁就係3000 yen 啦。咁而呢個右手邊咧就係一個新嘅版本。咁而家咧喺日本買咧就係3800 yen，咁連稅之後咧就係4180 yen。咁我哋一齊睇下佢今次新版本咧新增咗啲咩功能先。咁主要我睇翻咧新版本同舊版本，主要都係增加咗查血氧啦，有溫度計啦，有一啲壓力嘅測試。但係之前原本可以收 SMS 啊，做一個相機快門啦，測心跳，支援好多種多國語言，一啲運動模式、計步器等等咧嘅功能全部都有保留嘅。咁亦都係支援 iOS 11或以上同埋 Android 6以上啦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咧，即刻拆開嚟睇下，究竟新版本咧係會點？當我哋拆盒之後，我哋亦都收到一張保養嘅證書。咁同上一個版本一樣咧，我哋都係必須要 download 呢個 apps 叫做 GH Smart。咁包裝裏邊咧仲包咗本說明書嘅。咁不過說明書咧全部都係日文，咁就冇中文或者英文。相信咧要一啲日文達人咧先可以睇得明。咁我就完全睇唔明嘅。拆開咗之後咧，我哋都見到有一個錶帶啦、Mon USB 嘅充電線。咁我今次咧就揀咗象牙白色，再送咗一條透明嘅錶帶。咁我哋開始之前咧，咁就幫佢戴咗錶帶先啦。咁呢度咧就係開關掣啦，就係有窿窿咧，就喺向下嘅。咁我哋同之前上錶帶嘅方式應該係大同小異。咁就先撳去一邊，然後對住翻佢個的位。咁整完一邊之後，就上另一邊。咁開機嘅話咧，大家記住係撳右手邊呢個掣。咁我哋而家開機啦。咁我哋咧同時之間咧就準備我哋嘅手機。咁我哋記住咧，一定要打開我哋嘅藍牙啦。咁我哋部手機咧同埋呢個手錶咧仲未進行配對。咁如果我哋要進行配對嘅話，我哋首先可以撳右上角，然後撳 Add Device。咁咧佢已經揾到啦，我哋就撳 Add。喺呢個版面，我哋就見到我哋已經成功配對。之後佢就問你想唔想要收到一啲 notification， 咁我哋可以撳 allow。咁又去到呢個好似曾相識嘅版面。咁我哋已經見到咧，版面上同之前嘅版面咧係有啲唔同，同埋多咗 function。我感覺上咧個 mon 咧都比之前係大咗嘅。咁我哋第一時間將佢轉咗繁體中文先。我哋先撳左下角位置嘅 setting 啦，然後咧我哋撳 watch setting。
喺 language 嗰邊咧，由 Japanese 我哋先揀 traditional Chinese， 呢個咧先係繁體中文嘅。然後我哋撳 confirm， 跟住我哋打開我哋個表，即刻轉咗去繁體中文版。咁時間方面呢，我哋可以揀12小時制或者24小時制嘅。咁我自己都係鍾意24小時制。咁我哋就揀好之後呢，同樣地就喺右下角裏邊呢都可以撳返個 confirm 嘅 button。咁 screen time 啦，就係因為佢5秒鐘呢，佢又會停個 screen 嘅。咁大家呢係可以根據自己嘅喜歡。5秒又得，10秒、30秒，甚至1分鐘咧都可以嘅。咁由第一個 reminder setting 開始撳起啦。咁今次咧係多咗嘅。第一個 clock set 咧就係校鬧鐘啦。第二咧就可以開一個叫做 Do Not Disturb Mode， 不過我就唔開住啦。Bluetooth Communicate Reminder。咁我試下熄咗 Bluetooth， 我呢個手錶咧就會震啦，同埋亦都會即時咧係有一個 message 就寫住藍牙已斷開。咁我試下開返先，咁就見到一開返咧就已經即刻連上嘅。咁呢個提醒咧係之前個版本裏邊都有嘅。咁呢個提醒就係驚你坐得太耐，佢就會提你可能要喐下。我校45分鐘啦。呢個版面咧，我哋就睇完。咁我哋再落去睇下啦。咁去到第3個咧 ，Find My Bracelet。咁對上一個版本咧，其實佢都有呢個 function 嘅。咁我而家咧就扮唔見咗我隻手錶啦，我就收埋佢先。咁當我撳 Find 嘅時候咧，我隻手錶即刻會有震機咁樣提示嘅。Detection setting。咁今次 detection setting 咧就有 heart rate 心跳啦、blood oxygen 即係血氧啦，同埋第3個咧就係我哋嘅體溫。咁我哋先睇下心跳啦。咁除咗可以測心跳之外咧，佢今次仲可以提示你個心咧可能跳得太快。佢本身咧 set 咗120嘅，不過咧呢個係可以調校。咁我心跳咧就冇乜問題。咁我而家咧就熄咗個 Too High Reminder 先。咁我哋而家一齊咧試下玩下呢個測血氧嘅功能先。咁我哋首先咧就向右嗰邊掃2個，之後就去到血氧啦。咁我就撳開始。咁記住咧，我哋一定要大咗先嘅。咁就俾咗你嘅參考值，就係一個正常範圍啦。咁我而家咧就戴咗個手錶先。佢 check 得咧都好快嘅。咁我哋再去第3個咧就睇體溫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又拎翻隻錶出嚟先。啲壓力測試之後咧，就有一個溫度可以度你而家嘅體溫。再落到去咧就係 photo 嘅位置。咁我哋之前咧係已經試過 photo 咧，呢個就可以按手機影相個快門掣。咁今次咧佢就即刻有一個震機嘅提示啦。咁今次咧佢話可以搖晃手機。搖晃手機係得嘅，不過個幅度要係好大咯。咁第2個方法咧就可以 touch screen 撳住手錶嘅 mon 影到啦，又或者
撳呢個掣，右手邊呢個 mon 嘅開關掣都可以影到相。咁再去到咧 notifications， 咁佢就問我哋開唔開一個 notification， 一個通知嘅提示。咁我哋照樣都係開啦。我哋可以撳開咗 phone call、WhatsApp、Instagram。今次咧係多咗有 email 啦、Canada 啦、Snapchat、YouTube、Gmail 都有。對比上一個版本咧，佢係多咗好多個 notification。咁其他我就唔開啦。咁我哋而家就試下 send 一個 WhatsApp。咁我哋就見到咧，我哋係成個信息咧都會見到嘅，包括係個名啦，同埋本身嘅信息。跟住我哋就再落去試下嗌人打電話咧，我哋收唔收到通知？咁我哋就撳接聽呢個掣啦。喂喂 ，hello， 聽到？咁留意啦，其實我哋個手錶咧，只係幫我哋接個電話啦。手錶咧係冇一個喇叭啦，亦都冇接收嘅功能。佢只係幫我哋提示我哋有電話啦。咁接電話咧，我哋要聽對方講嘢咧，其實都要用翻我哋手機嘅。喺呢方面咧，大家就要留意翻。Instagram 嘅 message 咧都係差唔多。如果你嘅 follower 想 send message 俾你咧，又或者 reply 你 story、like 你嘅 story 咧，我哋都可以成個信息咁樣睇得到嘅。咁再去翻咧，我哋一開頭手機第一個高 setting 先，你可以 set 翻每一日你可能想運動嘅卡路里，想每一日行路嘅 step count。咁我可能 set 住呢個 save 低先，之後咧我哋又係撳翻 dial 啦。dial 位置咧就可以揀翻你手錶想要嘅版面，同對上個版本一樣。佢錶面嘅設計裏邊咧有好多個唔同嘅種類啦、款。今次嘅款式咧仲比之前更加多添啊！咁我覺得呢個幾靚，咁我就試下撳呢個啦，然後就撳 download and use。呢個版面咧，而家就即刻 download 咗啦。大致上嘅 setting 咧都已經 set 好咗，咁我哋而家一齊睇下佢有啲咩 function 啦。咁今次拉落嚟咧，我哋可以調校翻光暗度，再撳下第二個就係呢個版面，試下撳埋左下角呢個掣。咁撳咗之後咧，就發現會 lock 咗部機嘅，咁需要撳實開關掣咧，先可以成功解鎖翻。咁我哋再向右掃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開震機嘅模式，咁我而家一定要開。咁尋找手機嘅功能咧，當你一撳咗之後咧，部手機咧亦都會有啲聲音，咁就幫你咧去揾翻部手機嘅。撳下第二個選項，就係一個秒錶嘅 function 啦。第三個電筒咧，同之前一樣，成個熒幕咧都會變咗白色咁就模擬翻佢一個電筒，但係光度咧就唔好要求太多，都唔會係太強嘅。跟住我哋試下佢嘅慳電模式。咁佢呢度就同你講，如果你撳咗慳電模式咧，佢只係會 show 你嘅時間，其他嘅 function 咧都會熄咗。咁我哋要取消個慳電模式咧，就係長按呢個電源掣。咁我哋而家試一試先。係啦，佢如佢所講就係會
熄晒所有 function，淨係 show 到時間。平時我撳呢個右手邊呢個開關掣咧，就會見到好多功能嘅版面啦。但係因為開咗慳電模式咧，佢而家係熄咗嘅。咁我而家退出個慳電模式咧，就要撳實呢個右手邊嘅開關掣。我哋一齊試試先。咁我哋就解鎖咗呢個慳電模式。咁我都唔用呢個慳電模式啦。咁我哋頭先掃一邊，呢個就係睡眠時間啦。血氧頭先試咗啦，心跳都試咗。咁我哋試下壓力測試先。咁我哋又帶翻隻手錶試壓力測試嘅。咁睇下佢測到啲咩先。我喺呢個壓力測試咧 keep 住喺呢個版面 keep 住都係測試中，見唔到有啲咩。咁唔緊要啦，我哋去咗呢個版面睇下先。呢個都係睇翻你行咗嘅步數啦，行咗幾多公里同埋消耗咗幾多卡路里啦。咁我哋再去呢個就睡眠啦。心跳、運動咧都可以根據自己玩咗啲咩運動，然後計翻時間。下一個一撳落去咧，只係 show 翻時間，咁就冇乜特別。呢個就倒數啦，之前都有呢個版面嘅。咁倒數咧就有1分鐘、3分鐘、5分鐘、10分鐘。轉換落去15分鐘、30分鐘、1個鐘同埋2個鐘。呢個就秒錶功能啦。呢個就係收到 message 嘅功能啦。咁大家小心唔好亂撳。呢個呢，就係話恢復原廠設定，咁唔使啦。我哋頭先啱啱 set 完嘅，呢個就係頭先所講慳電模式啦。咁我哋就唔撳啦。呢個呢，就係一個列表。如果中意睇列表嘅話，都可以轉換佢嘅。我哋揀翻呢個格格。呢個都係電筒啦，音樂。同埋今次咧，亦都新增咗一個功能，就係開咗呢個計數機。之前咧係冇嘅。咁我就再試多一次呢個壓力測試先。呢個壓力測試咧，佢檢測嘅時間咧係相對地比較耐。我哋頭先可以見到心跳同埋血氧咧，佢其實好快已經出咗出嚟嘅。但係呢個壓力測試裏邊，我係停留咗喺呢個 screen 係好耐啦。最後咧，我都可以成功測到，不過咧時間係相對地比較耐，大家呢度就要留意翻嘅。壓力測試之後咧，就有個天氣可以睇埋，而家係幾多度，最高同最低嘅溫度，同埋紫外線指數。咁如果我哋身處喺澳洲咧，有呢個紫外線指數其實都幾重要，不過咧所有嘢都係參考啦。我用咗一排咧，先可以發現到呢個 function。原來咧，我哋個錶面嘅設計係可以揀翻我哋自己張相落去嘅。咁我哋可以咧喺 My Dial 裏邊，然後再 upload 翻我哋張相。假設我揀呢幅壽司想做一個封面，跟住我哋可以再調校翻我哋想顯示時間嘅位置，揀好之後，然後撳 Download and Use， 之後我個手錶呢就係有呢個設計圖啦。咁今日呢條開箱片呢又差唔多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